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豬面嗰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94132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前面呢個車房前面停1部2部車，打橫停多部都仲得。哇！呢度啊交通方便，停車方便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一入嚟呢度咧就通往樓下單位嘅，樓下咧都有1房1。好，跟我上嚟樓上睇下先。樓上一上嚟嗱，先睇你呢個客廳先。嗱，呢個客廳幾光猛。嗱，火爐留翻俾你啊，夠晒闊落啦。呢度咧就對住出面街嘅，你睇下一辣窗幾光猛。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停車方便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個飯廳啦。嗱，一樣有窗啊，一樣咁光猛。過嚟呢度咧就開放式廚房。呢度咧拎包入住冇問題，交通方便。鄰近 H Mart 行都行到過去啊。樓上咧就2房1廁。嗱，先嚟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洗手間都好大好闊落噶，幾光猛，有 skyline 噶嘛。好，過嚟睇啲房間先。樓上就2房1廁，樓下咧就1房1廁。嗱，先嚟睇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一樣有入牆衣櫃。嗱，兩個房間咧都有個 deck 通出去 backyard 嘅。嗱，出嚟睇個 deck 先。你睇下 backyard 同你整好埋，係咪好靚咧？呢個 deck 咧又可以落去樓下。嗱，過翻嚟呢一度咧個 deck 咧又可以穿過嚟隔離呢間房喎。呢間房一樣咁大啊！嗱，呢間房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樓下單位先。嗱，樓下一落嚟呢個單位咧，先睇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洗手間一樣有窗啊，拎包入住又冇問題啊，一樣咁大咁闊落。過嚟咧都有自己嘅衣櫃。嗱，呢間房都好大間噶，又可以通出 backyard。好，過嚟睇下個車房先。嗱，其實呢度仲有個空間咧，做埋個衣櫃嘅。哇，你睇下呢個車房夠晒大夠晒闊落啦。仲有無限嘅發展空間。嗱，過到嚟咧，乾洗衣機個位置同你留翻啦，一樣就綁喺呢度啦。好，出嚟睇下個 backyard先。哇，你睇下呢個 backyard幾大幾闊落，有大把嘅發展空間。嗱，呢一度咧條樓梯咧就可以上翻去樓上嗰個 deck啦，係咪好靚咧？